再同大家咧去報告一下我哋今日嘅匯景巡遊啊，有33支嘅隊伍嘅，咁啊啱啱咧為我哋帶嚟武大龍嘅表演咧，就係楊屋村花炮會。長龍獻瑞，國泰民安，祝大家咧都身體健康，冚家幸福平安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咧趁楊屋村嘅村民們佢哋為大家帶嚟咗祝福之後咧，咁不如我哋都將個目光放一放啊，就係我哋接住落嚟嘅下一支隊伍啊，就係第3支嘅隊伍啦，就係元朗潮僑花炮會。咁佢哋咧會為大家帶嚟英歌舞嘅。咁喺講一英歌舞嘅個表演，我哋睇之前咧，咁其實